我大號嚟嘅，啱啱放學翻嚟，攞一攞睇下活動有啲咩，冇咁攞可能有啲唔好。呢個應該係用鑽石，係，我覺得唔用鑽石整好似。跟住呢個係琴日嗰3對門開到嘅一鑽石。仲有呢個262點數，呢度撈得有啲差。呢度出咗支旗嘅卡位啦，但我啱啱先解支旗，咁所以呢個係有咩特別嘅呢？自動儲比較勁，呢度開個呢啲先啦，唔係嗱，其實應該開咗呢個先，冇錯。嚟啦，開一次 ，Go！ 佢呢個唔使自己撳，離塔嘅我冇。呢個係佢全部都會俾晒你。Miko OK 喎，我可以用。造成嘅傷害35%，傷害嘅25%，弱擊防其實幾正。跟住然之後剩低嘅，我想買一個呢個160嘅，因為呢造型嘅話，尼塔啦，我幾想要。跟住德拉古啦，冇啦。今次我係得呢2款特別鍾意。然之後活動咧，呢度就係全部都係循環嘅。然之後呢個魔靈法蘭克未咁快開始，聽日開始。跟住然之後咧，睇嚟就係得上下顛倒咧係有嘅啫。呢個事件，佢呢度整咗呢啲冇嘅就，呢有嘅咧就會有個藍色嘅，冇嘅就黑色嘅。支旗仲要等多7日，跟住支旗我啱啱用藍色斷解嘅，然後咁應該都冇乜嘢啦。咁上下顛倒嘅世界，我睇下一陣拍唔拍啦。呢個就係正式推出嘅所有嘢啦，應該新聞嗰度冇啊，就係個門完咗，但係佢唔會顯示翻佢嗰啲門後面係啲咩，有啲可惜呢個。好啦，拜拜。係抽7包，我應該會輕微咁樣錄嘅，如果抽到靈嘢嘅話就播出嚟。